唔係啊嘛，漏奶華都唔知係咩。前嗰幾日問個朋友知唔知咩叫漏奶華，佢又真係唔知嘅喎。咁今日就整俾大家睇下啦。首先我哋揾隻碗打咗2隻雞蛋落去，再俾適量嘅糖。你中意食甜啲嘅話，你可以俾多啲。如果屋企有肉桂粉嘅話，仲好添，會再香啲，可以滲啲落去。咁就打散佢，打散咗之後倒牛奶。今日我哋用嘅係呢隻娟山牛奶，唔係捐山窿嘅意思，係佢呢隻牛嘅牛種叫娟山牛，英國皇室專用牛種啊！打散咗啲雞蛋同埋牛奶之後，就可以放我哋嘅方包片啦。有厚嘅最好啦，冇嘅咧就2塊夾埋一齊嚟煎都 OK 嘅。兩邊上一上，薄一層就 OK 啦。咁我哋為咗整厚啲，咁佢先有漏奶嘅感覺嘅。整好咗嘅，度翻埋一齊，咁就會夠厚噶啦。因為一般買咧買唔到咁厚嘅方包嘅。個 pan 熱咗啦，就可以放1嚿仔黃油，細火少少嚇，唔使太大火。融化咗啦，就即刻可以將我哋嘅方包放落去，等佢慢慢煎。呢個過程慢慢地火就 OK 噶啦，煎到上金黃色，鏟起身，反翻轉佢，好 Q 香。煎到呢個顏色就 OK 啦，同埋黃油千祈唔好超過呢一個顏色，佢有褐黃色係 OK 嘅，有啲堅果嘅風味。但如果再俾呢個再黑咧，就會苦啦。煎好咗嘅時候，放嚟個碟度，趁佢熱嘅時候攞隻羹撳一撳佢，等佢有個糊位。但係記得盡量唔好撳爛啦，如果唔係就真係漏噶啦。呢個係朱古力粉嚟嘅，如果屋企有阿華田咧，可以放阿華田，正宗係放阿華田嘅嚇。噏到個窿之後，就可以倒牛奶落去啦，輕輕倒，唔好倒流。好，放平之後，就可以滲朱古力粉啦。朱古力粉滲多啲唔緊要嘅，滲滿佢，全部都要有朱古力粉嘅。睇唔出有奶係咪？呢個就係漏奶華正確嘅打開方式啦。嗱，就係漏奶華啦，見唔見到啊？漏晒奶啦！但係屋企咧，因為用2塊方包做嘅，咁佢裝得到嘅奶係會少一啲，同埋會容易漏啲。咁但係出嚟嘅效果已經係好好噶啦。盡量就揾啲厚啲嘅麵包方包去做嚇。我幫大家試下味嚇。哇，好香啊！佢加埋朱古力味嘅口感，早餐一流。記得返屋企試下咯喎。有咩問題喺評論區嗰度見。下次視頻見，拜拜。